Hello，bang bang 咁嘅聲嘅 fans 又到咗我頻道啦。今日想介紹佐敦道和記海鮮飯店嘅老闆和哥，同大家傾下偈。和哥你好，你好，你好。和哥，我想問下，我知道你呢度開咗咧都有幾十年啦，究竟開咗幾耐咧？點解你會開呢間飯店咧？因為咧，應該喺1985年就開嘅啦。嗰個時候開咧，好簡單嘅，自己畫則都得嘅。咁犀利，80幾年。嗰個時候咧，你用讀書嘅時候啲幾何啊咁樣計，咁我畫比例咁畫出嚟，佢話要1/3係廚房，咁我畫出嚟俾佢咁。好簡單啊，咁就得噶啦，咁啊開始做啦。呢間係有幾多年開㗎？喺1996年開，當時咧兩邊碼頭，一行出門口咧，即係喺100幾十人個，通街都係人啊，好犀利啊個，係啊。咁咪好熱鬧，咁應該好生意喎。嗰時就好生意啦，唔夠地方啊，曬得滯。咁啊啱呢度咧，咦又啱喎，幾大間喎，咁啊就做埋呢間。就96年就開咗呢間啦。96年就開始啊，開埋呢間啦。哇，數數手指，今年25都成30年咯喎。係啊，差唔多30年㗎啦呢度，做咗幾十年㗎啦。咁可唔可以講下你經營呢個海鮮飯店嘅心得俾我聽下咧？最緊要你係中意做廚房嘅，中意食嘢嘅，咁你做呢行咧就啱㗎啦。喂，和哥，呢度咧呢間鋪頭就以你個名命名啊。係啊，你就係呢間飯店嘅大廚嚟喎。係啊，我食過你嘅出品，個個都讚不絕口喎。因為我中意食嘢啊嘛，我壞食啊嘛，同我一樣啦。因為壞食，所以咧就開呢一樣嘢啦。我聽講你做咯喎，呢啲叫榮休喎。係啊，可以講我喺呢度咧就已經做咗幾十年啦嘛，間咧不留人啦，叫做話因為體力啊差咗。呢間文華樓咧就榮休，本身我自己咧就唔想話一停落嚟，就去咧做少少，減輕我壓力。可以講話啲人話齋享受下人生啦，即係咁咯，繼續會做嘅，做少啲。和哥，係你喺呢度做咗差唔多30年。係啊，咁呢度嘅街坊啊，個個嚟食嘢啊，都有晒感情。咁啊你而家突然間唔做，有冇唔捨得咧？都有啲唔捨得㗎，因為始終有個感情喺度啊嘛，同嗰啲街坊聯絡咗咁耐啊嘛，係有啲唔捨得。我知道咧，你喺呢度附近咧，仲有一間細鋪㗎喎。咁你會唔會去嗰邊繼續俾啲街坊可以食到你嘅手藝啊？咁樣咧？都會嘅，因為咧呢度雖然係榮休，但係我本身都想仲要即係做下，唔可以一退就退落嚟，所以咧就要到文昌街嗰間。阿和哥嗱，你而家呢間你就唔做啦。係啊。咁我好開心，你睇得起，將呢間咧交俾我，交棒俾我，等我咧將你帶俾各位街坊嘅健康啊、快樂啊、美味啊，可以延續落去。咁有咩錦囊妙計可以教下我咧？呢啲咧就唔講得啦，唔可以話錦囊妙計。我梗係想你咧發揚光大啦嚇，薪火相傳啦，生意興隆。好，希望各位街坊咧繼續捧場。多謝各位㗎。都係響和哥你身上咧學到咧，同啲街坊打成一片。朝頭早、晏晝嚟食飯也好，晚飯也好，我見到你同啲客人咧都好多互動啊！咁證明啲街坊咧好擁戴你嘅。我亦希望咧，我接手之後咧，我亦都可以做到，能夠令啲街坊可以返到屋企嘅感覺，係嘛？可以將你嘅精神傳落去。我嚟過你呢度咧，學咗幾個月師，好多謝你咧計較話一個完全唔識嘅人帶我去學。經你哋咧喺呢度咧，我學咗幾個月，你啦，你個仔啦，冇隱瞞嘅，你哋將識嘅嘢都教咗我，多謝師傅。唔使係喎嚇。我知道咧，你呢度咧都有好多出名嘅菜嘅，啲客成日叫，成日食，你覺得係代表和記嘅招牌菜，可唔可以介紹下俾我咧？我哋呢度咧，如果係呢個燒味嘅咧，燒鵝、叉燒，你都學制㗎啦嚇，呢啲係一流㗎啦。咁廚房咧最好嘅咧就係小炒皇啦、轉裝蝦球啦、茄子炆番茄啦，呢啲又健康又好食嘅，好受街坊歡迎嘅，做好佢。多謝和哥，多謝和哥，我都祝你身體健康，做少啲，休息多啲，出去玩多啲，食多啲，得閒咧就翻嚟教下我，同我傾下偈。係啦，多謝和哥，大家都生意興隆，身體健康。最緊要身體健康。講下我對呢間店
點解我會去頂翻嚟做？第一，我喺呢度學過燒味，我係跟阿和哥個仔學嘅，學下點整叉燒啊、燒鵝啊、燒豬，我呢度學咗幾個月。咁佢哋當時咧都好有心咁去教我，我又學識咗之後我就冇做啦。今日阿和哥咧，因為體力問題啦、年紀大啦，亦都想放鬆下自己，所以佢就打算唔做。佢過嚟同我講，問我有冇興趣啊咁，我過嚟睇下，我睇下呢度嘅裝修，睇下呢度嘅陳設，已經係30年啦。喺呢啲咁舊嘅懷舊嘅地方咧，我覺得已經係買少見少。年輕人想去睇下30年前嘅裝修係點，佢哋可以嚟呢度。年紀大啲嘅後生仔，佢哋亦都有一個懷舊嘅地方可以聚下，所以我就頂咗佢落嚟啦。我喺牛頭角做金宴咧，我發覺好多老人家咧落嚟咧，佢哋好似翻到屋企咁。我落嚟呢度都好多次，我見到啲街坊嚟呢度都係一樣嘅，佢哋都係好似翻到屋企咁，好熟嘅，同阿和哥打招呼啊，同阿強哥啊，佢細佬啊咁，有一個好溫馨嘅感覺。如果呢度卜咗，我諗最可惜嘅都係呢度啲街坊。我有一個期待，就係希望將金宴品質帶嚟呢度，俾大家去嘗試下，亦都將健康、快樂、人情味帶嚟呢度。吓？又嚟？就得一個原因嘅啫，就係我支持佢咯。做嘢都有一個宗旨嘅，我都會盡力而為嘅。我能夠做得到嘅，我就會去做咯。我都會要鍾意自己進步嘅，即係我喺今年得到嘅經驗啊，得到嘅知識啊，咁我就可以喺呢一度嘗試下攞出嚟用。咁希望係可以幫到阿 Ben 啦。佢本來話叫我落去間鋪度，淨係睇下，即係睇住下，咩都唔使做嘅，知道就得㗎啦啲嘢，淨係知道啲嘢就得㗎啦。哦，跟住做落咗之後，哦，原來唔係嘅。當你知道之後，你要去學點樣處理啦。咁有啲地方就係除咗處理之外，都仲要學下一門生意，你要真係要幫佢嘅時候，原來有好多嘢要做。我又唔係好識氹人嘅，即係好似我細佬咁樣，見到啲客咧，佢就比較好容易同人哋好友善啊，人哋好有親和啊咁樣。我就比較唔係好識點樣去同人哋打招呼啊、打交道啊咁樣。而家慢慢都係學緊啦，但係喺金宴裏邊咧就有好多都係長者嚟，咁佢哋有陣時你會見到佢哋落嚟嘅時候有一種你會覺得你好似需要照顧佢哋咁樣，咁慢慢咧就容易咗點樣同佢哋溝通啊、建立關係啊咁樣。我哋喺九龍灣嘅金宴咧，其實我哋對我哋嘅出品咧，其實都好有信心嘅。無論我哋嘅燒味啊，無論我哋嗰度嘅茶市，即係飲茶嘅點心啊，我哋都希望嗰邊嘅俾街坊中意嘅、喜歡嘅嚟到呢一度都一樣可以做得到。咁我哋希望呢度可以做到晚飯都可以有好多家庭樂，因為嗰邊嘅家庭樂咧就比較少啲嘅，係主要係禮拜日咧，禮拜日就好多啦，好多啲仔仔女女翻嚟同爸爸媽媽飲茶啊咁樣。咁我希望咧喺呢邊咧就有更多嘅家庭樂啦，咁一家大細都落嚟食飯啊咁樣，而且佢哋仲可以欣賞呢度嘅美味嘅食物。